呢度咧係一個佢哋工作嘅人嘅入口嚟嘅，咁嗰啲嘅職員咧都喺呢度入去嘅，就係包括咧嗰啲做 security 嘅人啦咁樣。咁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啲嘢嚇。咁呢個咧就係啱啱我發現咗條褲鏈咧係打開咗，咁我坐喺呢一個位置，咁就喺今日咧應該係2022年嘅11月22號嘅，大概係凌晨零時到1點鐘左右之間啦。咁我坐喺呢個位度，咁咧呢個就係頭先話入去嘅地方啦。咁呢一個咧係Arrival Hall 下低嗰一層。咁咧就係去搭車嘅，咁就呢度有一排凳啦。咁我就坐喺呢個位置嗰度。咁我差唔多半醒嘅時候咧，就有兩個人咧着住橙色熒光衫嘅，就喺呢度，一個女一個男咁樣。咁啊好迷糊啊個人係。咁我係好短時間咧，突然間咧係其實係做緊針子，突然間係即係直情係失咗意識，然之後醒嘅時候咧係好迷糊，同埋咧成隻眼係咁飆眼水咯。即係我之前講過10秒鐘被即係 lock out 咗嗰樣嘢咯。咁然之後咧，俾大家睇一睇呢個位置。咁就嗰對男女咧就喺呢度嘅，兩個係著住熒光衫。咁而呢一個咧係一個出入嘅位置嚟嘅，即係一個嘅職員通道嚟，即職員入去做嘢換衫啊咁樣嘅。咁就繁忙嘅其實係。咁就呢一邊咧就係啲搭火車出入翻去市區嗰個地方啦。呢度1、2啦，跟住咧嗰度3、4同埋5、6咁樣嚇。咁咧嗰邊咧就係一啲食肆嘅鋪頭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係坐喺一個地方咧，係一個公眾嘅地方嗰度啦。咁大家睇到我係呢個咧唔係我自己拉開嘅嘢，我發現係咁樣咯。因為咧，我條底褲咧係我醒嘅時候，條底褲咧係拉咗落去嘅。我醒嘅時候條底褲係拉咗落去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好奇怪。咁我休翻條底褲咧，我唔係好清醒啊。咁跟住我過咗一陣，整埋條裙啦，咁我先至即係我做緊條裙啦。咁我整埋條裙啦，咁我先至諗一諗，咦好似唔係好奇怪喎。跟住我再 check 一 check，咁就發現咗咧，俾人打開咗咯。呢度係猥褻係啦。